各位同學仔，唔知你又識唔識得分比喻同埋比擬手法？咁不如我哋一齊喺呢條影片跟住小熊貓一齊嚟學一學比喻同埋比擬手法啦。有一日，小熊貓喺一個神秘嘅森林入邊探險嘅時候，突然之間碰到一個好奇怪嘅嘢啊，一個2選1嘅炸彈。喺呢個炸彈嘅上面有兩個嘅按鈕，一個寫住比喻，一個寫住比擬。炸彈嘅旁邊仲有一個小紙條，上面寫住只有揀啱正確嘅修辭手法解釋，先能夠拆除我。如果唔係，我就會爆炸。小熊貓瞬間緊張起嚟，眉頭都皺成小麻花，雙爪托住下巴，企喺炸彈嘅面前認真思考。佢回想起學校教過嘅內容，其實比擬手法就好似一個超級犀利嘅演員一樣。喺比擬手法入邊，擬人係其中一種好常見嘅比擬。簡單啲嚟講，擬人就係將嗰啲唔係人類嘅事物嚟扮演人。不過呢，佢同真正嘅演員有啲唔同啊。喺比擬嘅手法入邊，表演嘅一方唔需要真係變成一個人，佢只係需要演繹嗰一個人就可以噶啦。而演繹一個人，佢只需要加上人嘅特點。正如月亮嚟講啦，月亮就似一個演員，而我哋知道月亮本身係一個天體，佢唔會有人一樣嘅表情、動作或者一啲形容人嘅詞語。咁當我哋用擬人嘅手法嚟描述佢嘅時候，就可以將呢啲人嘅特徵加喺月亮身上面。例如月亮姐姐微笑地看着，而孩子們玩耍。喺呢句說話入邊，姐姐呢個稱呼將月亮當作咗人，微笑呢個表情亦都係人嘅特徵之一。咁樣一寫，月亮就似乎真係演成咗一位溫柔嘅大姐姐，喺度靜靜咁樣關注住地上嘅孩子們，成個畫面瞬間變得溫馨又美好，而月亮同我哋之間嘅距離亦都親近咗。而比喻同埋比擬嘅手法就有少少唔同啦。比喻係將一個事物，亦即係本體，徹底變成另一個物件，正如月亮啦。當我哋講月亮像彎曲嘅香蕉嘅時候，呢個就係典型嘅比喻句。呢度將月亮比喻成為彎曲嘅香蕉，月亮係本體，香蕉係喻體。透過呢一樣比喻，讓我哋更加直觀咁樣去感受到月亮彎曲嘅形狀，成個畫面咁瞬間就浮現喺眼前。而呢個亦都係比喻同埋比擬唔同嘅地方。各位小朋友，唔知你又回想起比喻同比擬之間嘅分別未呢？咁不如我哋一齊同小熊貓一齊拆解呢個修辭炸彈啦！